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。越嚟越多人注重健康啦，點樣先飲靚水可以令你健康啲呢？嗱，我今日咧就介紹一個原裝入口嘅日本嘅三和電解還原水機。嗱，咁佢得到日本厚生勞動省認可為一個醫療器材。咁裏邊有7層電解槽去做嘅電解工作，咁亦都得到國際專利化名，係雙切換式嘅自動清洗系統，即係話我哋唔使做任何清洗就可以用到啦。咁亦都係10年保養啦，咁裏邊咧能夠產生高濃度嘅活性氫，幫助我哋中和身體嘅自由基，即係抗氧化啦。咁人嘅自愈能力咪提升咯。咁好多臨床嘅證據咧，都喺呢本書裏邊講到嘅，亦都係醫院裏邊做嘅臨床嚟嘅。跟住我會做個測試俾大家睇。首先做個抗氧化測試好唔好？咁呢個碘酒係藥房買到㗎啦，係一個氧化物嚟嘅。咁啊嘗試下咧，加啲水。可能普通人飲緊係，我假設啦，飲緊啲水咁計啦。咁氧化物咧就會令到我哋身體氧化啦，係嘛？咁唔緊要喎，只要我哋有啲解藥，飲翻啲還原水睇下點。中和咗，變翻冇色。咁代表咩咧？我哋身體嘅氧化物就會被還原水中和咗啦。好啦，咁我身體氧化咗，個細胞會變成點嘅咧？咁我用啲米嚟做試下代表啦。少少水，同人哋加翻碘酒。大家有睇到啦，啲米咧已經被氧化咗，變得好深色啦。即係同樣地，我哋身體咧都會被氧化。有啲咩現象見到咧？色翻咪深色咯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睇下，我哋加翻啲還原水，即係話我哋平時飲翻啲還原水會點啊？係咪真係可以做到抗氧化咧？我哋擺低陣間睇睇。跟住咧會做個蔬菜水果洗農藥嘅示範俾大家睇。呢個咧就係強還原水，咁即係話咧佢個還原能力咧比還原水再高少少嘅。咁呢有2種水啦，強還原水啦，同埋自來水啦。咁我嚟使車嚟嘅，車嚟嘅。好，我哋一陣間揾啲觀眾試下個味道先。好啦，跟住做個滲透力嘅測試俾大家，好唔好？呢個茶包。咁一般我哋沖茶用咩啊？用熱水定凍水？梗係用熱水啦。咁我試下用凍水沖唔沖到茶？睇下自來水沖凍水得唔得先？咁我哋梗係知道唔得啦，呢個熟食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試下用還原水咯喎。哇！即刻又出色喎，點解咧？原來還原水通過電解過程裏邊咧，個水分子團變得好細啦，咁滲透能力提升好多倍啦，係咪？跟住做個好輕微、好少少嘅茶，加咗水會點啊？咪會淡咗咯。試下加上水咪會淡咗，好明顯啦。但今次加還原水睇點？還原水嘅超強滲透能力咧，除咗令你食物帶出香味、煲湯時間短咗做好味咗之外咧，對健康都好大作用嘅。大家想象下呢個唔係茶包，係個細胞。咁細胞係90%係水，即係浸咗水裏邊㗎啦。咁水嘅作用就係將啲氧氣啊、養分啊、營養啊都要帶入細胞裏邊喎，然後將啲唔要嘅嘢，例如毒素啊、新陳代謝廢物啦，都要帶走，係咪？咁你睇出入自如係咪啊？咁代表咩咧？代表我哋平時吸收營養補充品啊，或者食物營養啊，提升吸收啦，同埋喺身體裏面毒素啊，容易排走咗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做個簡單嘅 pH 測試俾大家睇下。咁原來咧水嘅酸鹼度喎，面前有幾種水啦？蒸餾水啦，呢個叫礦物質水，唔好
唔會話呢個唔係礦泉水，係叫礦物質水。水喉水同埋喺部機斟出嚟嘅電解還原水。啊，咁呢個係個 pH 試劑，咁睇到個水裏邊咧究竟有酸鹼值嘅。咁如果係越係藍藍紫紫咧，就代表越鹼性；越係黃啊橙咧，就越酸性。嗱，咁我哋睇到啦，原來咧蒸餾水乾淨就乾淨，不過裏邊冇礦物質。哇，原來咧亦都呈酸性嘅。咁呢個叫做礦物質水咧，礦物質係有，不過可能太少啦，都仍然呈酸性。咁但係咧水喉水咧，本身都有少少礦物質喎，佢有輕微嘅鹼性。咁當然啦，電解還原水個鹼性會高啲啦，咁可以有能力中和咗我哋身體嘅酸化咗嘅身體，係咪？咁好啦。汽水又如何咧？我哋試下加少少汽水。嗱，原來好少汽水咧，已經可以足以酸化我哋身體嘅噃。咁即係話我哋平時咧呢啲飲少啲咯。咁當然啦，都要戒油，係咪？啊，試下翻屋企飲翻啲電解還原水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解油啦。好啦，原來酸鹼測試發覺咧，電解還原水可以中和我哋身體嘅酸鹼啦。咁即係話，而家見到又有滲透力強啦，亦都有酸鹼平衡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啲嘢好唔好食先。嗱，頭先浸咗陣間嘅車厘茄啦，已經浸咗幾分鐘係咪？我俾個觀眾嚟試下邊個好味啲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啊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自來水。自來水嘅，你試下。好。將個味道記住佢啦喎，跟住試下呢個強還原水浸過嘅。呢個好唔同啊！點樣唔同啊？我覺得佢新鮮啲，同埋鮮味好多嘅，同呢一個完全唔係嗰回事。係啦，呢個係好味好多，好新鮮啊！咁強還原水多謝你嗱，強還水我哋生活有啲應用咧，當然啦，我哋平時會食蔬菜水果啊。咁佢可以滲透力強啊嘛，亦都可以將嗰啲水果啲農藥咧容易浸走出嚟。同埋一樣好重要，原來啲水果皮咧都係抗氧化物質嚟嘅。咁但係佢不斷被氧化緊。咁但係當個還原水浸完之後咧，佢氧化還原咗喎，咁變化咧鮮味出翻嚟啦。咁之後有兩樣嘢俾到你，就係清除咗農藥之餘咧，亦都俾個更加新鮮嘅水果感覺嚟出翻嚟。除此之外咧，強還原水唔係淨係愛嚟洗水果喎，原來我哋都會飲喎。咁咩時候飲咧？就係當身體唔舒服嘅時候，大量嘅自由基，我哋需要更加多嘅能量去中和身體自由基，我哋就飲強還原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煲湯、沖茶都用強還原，點解啊？滲透力強啊嘛。點解我哋強還原飲得咧？因為佢冇任何嘅添加劑喺裏邊，就可以放心地飲啦，好嘛？咁最後我哋睇埋我哋啲色斑。最尾經過還原水之後，有冇改善好冇？嗱，呢個我哋頭先嘅測試嘅米啦，代表我哋有啲色斑喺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位小姐，啲米而家有冇變翻白色啊？白雪雪啊，同正話嗰啲咧黑掹掹好唔同啊！咁呢個就代表身體氧化。嘅色斑嘅氧化還原翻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其實大家如果想攞到青春、美麗、健康、自信嘅話咧，一定要知道飲咩水。咁我今日誠意推介3和電解還原水機，多謝各位。